我成日都覺得有啲人嘅人生唔係靠天分，唔係靠背景，而係靠一種我哋形容唔到嘅狠，唔怕死，唔肯停。我今日要介紹嘅人就係佢，宮崎駿。Miyazaki Hayao，一個到80歲都唔肯停嘅人。咁宮崎駿喺佢成長時候發生咗好多事，由佢6歲開始講起啦。嗰時嘅日本係屬於戰後嘅時候，環境好亂，條街成日見到啲爛晒嘅屋，或者有死傷無數嘅人，而空氣中入邊有種不安嘅味道。而佢自己有講過，媽咪第一次帶去戲院嘅時候，成個戲院都坐滿好多人，氣氛好好，但係啲空氣好谷。但係當出戲一開始嘅時候，宮崎駿就呆咗。佢講過嗰時係6歲，但係佢會記得成世。原來喺電影裏邊可以呈現到一個現實世界係咁靚㗎。咁佢嗰時人生第一次喺度諗，我都好想做呢樣嘢，但係問題係佢唔識畫畫，亦都畫到咩都好似機器咁，一格一格，完全唔似一個人。佢講過自己好中意畫畫，但係佢嘅天分係0。但係就係因為當時呢句說話，製造咗佢今日嘅性格，就係唔識咪去學咯。喺宮崎駿23歲嘅時候，佢入咗東映動畫。當時佢係以一個助手嘅身份入去工作嘅，但係人工好低，仲要經常性 OT， 佢要畫到凌晨先可以走。而佢喺公司嘅座位就喺公司嘅角落頭，佢亦都成日因為畫畫畫得太耐，時間唔夠休息，手指會腫，而手腕亦都會周不時咁酸痛。而當時一齊同佢做過嘢嘅同事都話佢唔係一個最叻嘅人，但係佢肯坐到最後，一直留到最後嗰個。咁佢喺嗰間公司裏邊做咗幾年，亦都一直冇得升職，因為冇資源，亦都冇人欣賞佢。而當時佢亦都講過，我唔係要快，我係要一筆一筆令自己變強。我相信大家都明白，其實呢度就係佢講嘅福利，但係佢唔係屬於天分型嘅福利，佢係耐性型嘅福利。我相信大家都會睇過《龍貓》呢部電影，我自己亦都好中意。但呢部電影喺1988年日本第一次上映嘅時候，票房係好慘淡，而大部分觀眾嫌棄呢部戲嘅原因係因為個節奏好慢，啲高潮位唔夠。當時佢嘅公司因為呢部戲蝕咗好多錢，而有記者因為呢部戲之後直接當面咁問佢：你覺得你係咪失敗咗？而宮崎駿嘅回答係：藝術要時間先會讓人明白。而大家聽到呢句，我諗大家會明白咩叫信念。因為當時佢冇揾任何藉口，亦都冇好激動，亦都冇俾自己沉澱喺啲好灰嘅時間裏邊。佢好似知道遲早會有好多人會睇得明呢套戲。而龍貓呢套電影，全球有超過1000萬件龍貓嘅周邊玩具，係宮崎駿人生入邊最有代表性嘅角色之一。但係呢套戲喺當年係完全以失敗收場為告終。而時間去到2001年，係宮崎駿正式踏入去嘅高峰期，而呢個時間源於一部電影《千與千尋》。當時呢部電影產生咗好多全球嘅紀錄，例如全球票房有3.8億嘅美元，淨係日本本土嘅票房就有316億元，可以話打破咗日本歷史上嘅所有票房冠軍。呢個紀錄要去到19年之後，先俾《鬼滅之刃》超越咗。同年佢仲得到咗奧斯卡最佳動畫獎。佢之後有公開過呢個1400日嘅手稿係全部用手畫㗎，而製作一格動畫嘅時間係1:24秒，而成套電影係172800格。所以大家明白點解佢隻手會成日痛，甚至會震。而當時曾經有好多人問佢：你做到咁辛苦，值唔值得呢？佢諗都冇諗就話：如果唔值得嘅事，我一早會放棄咗。我相信大家對宮崎駿嘅作品或者做嘢嘅作風都好了解，佢係一個好勤力、唔容易放棄嘅人。但係可能就係因為佢太過認真做嘢嘅態度，令到佢同佢個仔嘅關係唔係咁好。而佢個仔宮崎五郎本身係唔想做動畫嘅，但係因為佢爹哋實在太過叻、太過偉大，所以有時會用唔太願意去做嘅心情投入呢份工作度。佢個仔係長期處於個壓力大到窒息嘅狀態。而當佢個仔有電影上畫嗰年，記者問過佢：你會點樣睇你個仔嘅作品？佢話：我唔覺得佢準備好。
當時就係因為呢句說話，令到個仔唔肯返屋企，亦都令到父子喺2年裏面冇講過一句說話。雖然佢哋父子關係冇決裂，但係亦都冷靜咗一段好長嘅時間。其實大家可以想象下個畫面，一個創造無數經典嘅大師，但係成世人最難相處嘅竟然係自己屋企。咁之後佢個仔又去拍其他一套新嘅作品，而宮崎駿當時淨係講咗一句：佢行緊自己嘅路，唔關我事。我相信呢個係宮崎駿人生裏邊最軟弱、最真實嘅部分，因為佢一生之中用咗好多時間投入咗喺自己嘅作品上面，令到佢好難用一個爸爸嘅身份同個仔咁樣去溝通。而宮崎駿而家已經82歲啦，但係佢每日仍然畫10幾個鐘。曾經好多人因為擔心佢嘅身體狀況，所以同佢講，不如早啲退休或者多啲休息。而當時佢就講咗佢人生最經典嗰句：如果我唔再畫，我就唔知道自己係邊個。呢一句可以話係佢一生人嘅信念。而宮崎駿教識我嘅，我覺得人嘅熱情真係好重要，因為當你有熱情，真係可以撐一世。天分當然重要，但係如果冇天分嘅時候，你肯唔肯一步一步，慢慢咁樣行上去？而一邊講佢嘅時候，一邊我更加明白到成功唔係一定要快，係要每日做住自己中意做嘅嘢，而堅持咁做落去。一個80幾歲嘅人，佢都仲肯日日畫10幾個鐘，所以當我遇到有咩困難嘅時候，我都唔會咁容易俾自己放棄。呢度係福利人生，如果你哋中意今集嘅，麻煩俾個 like 同訂閱我個頻道啊，因為你哋嘅支持對我真係好重要。下次見啦。